Oh, you made it.好攰啊！你哋啲 bag 差唔多係1個 kg 嘅啫喎。其實應該唔會1個 kg 咯，可能。你40、60 kg，你1個 kg，我覺得有少少慚愧喎啊！你哋你睇你嘅後邊嗰3包嘢。compare 下佢哋。